詠春閒談鉗羊馬，因為我哋叫個馬咧，馬咧係一個借用嘅名詞。喺冷兵器時代，如果企喺馬上邊，嗰個殺傷力係大過好多步兵嘅殺傷力嘅，所以咧我哋就借用咗一個名詞馬嚟代表響拳術入邊穩定身體，特別係響運動之中穩定身體嘅嗰一個腿嘅結構，我哋借用佢作為馬，表達佢個重要性。好啦，而家我哋開始講個詠春拳嗰個馬。我哋一般嚟講開馬咧，實情係好嚴格嘅。首先咧，我哋要證明我哋一個最基本嘅基礎標準，就係個身體直。個身體咩叫直咧？直咧唔係響主觀上面嘅直，係要一個生理上面嘅直。咩叫90度咧？呢個結構叫做90度。咁如果你個馬，我哋而家測量你個身體直唔直，即係你可唔可以企得穩？我哋做一個試驗係推啊。如果你唔直嘅時候咧，你個身體咧係唔會企得穩，同埋咧發唔出力量嘅。咁咩叫直咧？嗱，我哋做一個示範。呢個咧我哋叫生理上邊嘅直。我哋咧可以做一個試驗，睇企唔企得穩啊？如果你改變一下個身體結構咧，你係唔可能企得穩嘅。即係呢個咧係叫第一步，我嚟測試個最基本咩叫做直。因為詠春拳嗰個馬係響呢個直嘅概念之下產生嘅。好啦，而家做一個開馬嘅動作，冇錯。咁呢個動作啱唔啱咧？係有好重要，有個好嚴格嘅標準嘅，又係我哋做一個測試，你到底企唔企得穩？好啦，如果你個馬企唔穩咧，你個人咧會跌嘅。咩叫企得穩咧？第一個標準咧，呢個膝頭咧唔可以超過嗰個腳，呢個咧先至合乎我哋小苗頭開馬嘅第一個標準。好啦，跟住而家我哋做第二個動作，我哋又做測試，企唔企得穩？而家開始穩啦，個人啊，呢個咧係合乎嗰個開馬嘅標準。好啦，我哋再做第三個動作啊，鉗羊馬。咩叫鉗羊馬咧？就換句話講，因為呢度咧，我哋一般嘅馬係好闊嘅，所以我哋咧呢個馬開得窄嘅時候咧，我哋叫做鉗羊馬。咁呢個標準係乜嘢咧？首先我哋你嘅馬企唔企得穩？而家咧佢個馬咧係企唔穩嘅，我哋望落去咧好似係好穩咁樣，但係問題咧而家佢啲力咧喺前邊嘅，個人撐住嘅，所以咧一推佢咧，佢係企唔穩嘅。咁咩叫企得穩咧？我哋糾正個馬 ，OK， 插咩？頂上去，係頂落嚟呢度收，保持翻呢個人頭先講上身要直嘅呢個壓落去，壓落去，係壓落去。好啦，而家你伸個手出嚟，我哋做一個測試。而家係企得穩嘅，呢個咧係叫做鉗羊馬，最標準嘅馬咧就係咁樣。咁詠春個馬個鉗羊馬咧，我哋要求乜嘢咧？穩實，但係唔可以死，唔可以變成死馬。咁馬啲所有嘅力量咧係來源於你呢個馬。咁我哋個身體要求咧係乜嘢啊？我哋咧要打開個膊頭成為一致，因為呢個拳90度出嚟嘅時候咧，你膊頭呢度一定要直，先至構成咧呢個90度角。如果你個膊頭一吞咗空咁樣縮咗嚟咧，肯定隻手咧唔可能有力嘅。一定要拉開呢個動作嘅時候咧，係拉開你個胸腔，要保證我哋呢個胃頂上去，個肚貼住個身，跟住個肺咧係兩邊開，打開兩邊個肺，個膊頭拉開佢呢個肌肉。大腦喺運動嘅時候唔會缺氧同埋缺血，呢個係詠春拳小聯頭最基本最基礎嘅。咁呢個標準咧係乜嘢咧？因為我哋要考驗咧你隻腳嘅時候，你隻腳喐動咧個身體係唔喐嘅，唔會影響。如果你個馬開得闊，咁咧你隻腳一移動嘅時候咧，你個身體肯定係要側嘅，係唔合乎詠春嗰個要求。所以我哋呢個距離係介乎於我哋個身體旁邊。你隻腳喐動嘅時候唔會影響個身體，同埋特別你喺移動嘅時候唔會影響嗰個手嘅力啊！呢個係我哋小聯頭最基本嘅要求。如果你開馬嘅時候，我哋唔係隨便隻腳咁樣做幾下嚟開嘅，係好嚴格嘅開馬。呢個因為所有呢啲動作以後係用嚟做搏鬥嘅時候要經常使用嘅動作。因為詠春拳如果任何一個動作同搏鬥冇關係嘅，我哋都唔會去練習，浪費時間嘅。我哋就一次一次咁樣將詠春拳最基本嘅嘢攞出嚟，大家討論下，同埋可以認識一下詠春拳真正嗰個結構，唔係我哋隨意想像咁樣做出嚟嘅。因為男女嗰個身體結構個分別咧，一般嗰個盤骨，男人個盤骨咧係好窄嘅，女人個盤骨咧係好闊嘅。咁隻腳咧，兩隻大腿嗰個差距咧係差咗幾度嘅。所以講個馬咧，本係我嚟俾女人好容易就坐到呢個馬出嚟嘅，任何隨便一個人坐咧，佢都會坐得好自然同埋好穩嘅。
但係男人因為呢個角度窄咗嘅原因，所以坐呢個馬嘅時候咧係要特別小心。